嗱，各位兄弟，之前都講過啦，我哋會延續咁拍落去啦，咁啊介紹產品，介紹卡鉗啊。今日介紹咩啊？介紹呢個係啦，嗱，我哋今日主要就試呢300卡鉗啊。咁呢300卡鉗咧，佢就基本上係兩種發力嘅方式嘅。啊，呢兩把係咩色？咩色？機械色。機械色。係啦，嗱，呢兩把咧就機械色嘅，即係佢推力嘅時候係機械色嘅。係。呢一把咧就液壓式嘅，啊，用液壓嘅原理嘅，啊，咁咧就液壓式會可以做得短啲啦，因為佢嗰個摩打喺擺呢度嘅。咁其實重量都係差唔多嘅，因為佢呢啲鉗咧嗰個推力咧係介乎中鉗或者叫細鉗之間，啊，咁我哋今日點示範咧就會同我哋之前講嘅一樣啦，咁啊徒弟仔夾完咧，上次呢啲咧，今次就夾埋呢啲，啊，用唔同嘅喉配件啊，有銅卡壓啦。黃銅嘅卡壓啦，不鏽鋼啦，銅喉啦，我哋夾晒先。啊，夾完之後咧就再準備一個水壓測試啦，係咪？OK， 好。我係咪可以轉行啊？可以試下轉行咯。我遲啲有單換不鏽鋼喉嘅。幾廿米嘅啫。諗住叫我啊？你有冇興趣啊？可以做日工嘅。有啲有啲忙。換都得嘅。有啲忙，我換俾你。唔係你換俾我都得啊！好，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各位我哋試一試啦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台面啦，咁啊拍個近鏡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就威克斯啦，啊威克斯嘅將會推出嘅產品啦，巨力啦，啊同埋呢把我哋 Demi 仔啊 ，Demi 推出嘅細鉗啦。咁佢分別都係用咩電咧？嗱，威克斯唔使講啦，威克斯一定係用翻威克斯自己。咁咧就巨力用紅 M 電，我哋 Demi 都係用紅 M18W 電。咁咧就分別用唔同嘅鉗啦，就夾以下呢啲配件啦，6分嘅嚇，都係夾同之前一樣啦，夾翻6分啦。咁啊黃銅啦，啊紫銅啦，紫銅卡啦，呢個 M 卡啦，咁我哋就 V 卡啦 ，V 卡就卡翻銅喉啦。咁我哋夾晒一次之後咧，再仔細啲拍個特寫俾大家睇睇佢哋個分別啊，大家自己比較下先，睇下邊隻啱你心水啊！咁啊，呢個上次就徒弟夾嗰抽嘢啦，就係呢抽啊。咁咧就徒弟夾我影啊，係啦嗱，咁咧就聽唔到。撳咗掣未啊？撳咗。你最興唔撳掣啊？阻住我收工時間。冷靜啲，係啦嗱。又鬧人咧。唔好，徒弟唔可以咁同師傅講嘢嘅。又啱啊！我唔鬧人嘅。係啊。係啊。你聽人噏啦。我唔鬧人嘅。啊，咁咧就夾咗 Demi 呢把先啦。好。啊，係啦，我幫你揸住啦。得㗎啦。得㗎啦。我幫你磅。都係撳兩。係啦。可以起動咗先再撳咯。係啦，嗱，咁佢咧就係自動停機，係啊。好快。係啊，嗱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其實每間廠啲喉咧，佢口薄有少少唔同嘅。係啦，有啲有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自己品牌嘅鉗咧，一定係配合翻，即係啱自己口徑㗎嘛。好。係啦，嗱，咁啊夾埋呢個啦。啊。好嘟係咩意思啊？嘟咧就係停機咯。停機。係啦，停機咯。好。係啦，咁咧就可以夾埋呢個啦。夾邊個嘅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即係咁樣同你嘅有咩分別？有分別嘅。OK，好。係啦。即係話俾人聽，呢把鉗係人都可以夾到係咪？簡單啲咯，係啦，簡單啲咯。嗱，咁我哋都係啦，公道起見啦，呢度寫翻個字啦。即係試水嘅時候，你起碼即係知道啊嘛。咁好啦，呢把可以拎開佢先。OK，好。啊，地方有。黐埋呢把。係啦，咁咧就得我嚟。係啦。即係 show 翻個 logo 俾人睇。冇乜所謂嘅，都冇諗住賣佢啦。好多人咁好㗎。係啦。嗱，機械式咧，佢嗰個行程好短嘅，大家有冇留意啊？冷靜啲。係啊，我用翻你上次嘅方法。唔係啊，係噏一下。係咩？係啊。嗱，係因為即係始終咧就係咁啦，因為你唔係同廠嘅嘢啊嘛。係啦，咁咧就差啲啦，即係你個鉗口係有少少唔匹配。
咁呢樣嘢亦都係冇辦法，無可厚非嘅。咁我繼續試下。好揸住。打我揸住。係啦。唔關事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一陣我都想拍俾啲兄弟睇，就係咧，因為我哋夾鋼喉嘅時候咧，佢個厚度同硬度咧，嗰把鉗口咧合埋嗰個位置咧，同銅喉係唔同。銅喉你會合得貼啲嘅，因為佢銅喉腍啊嘛。咁佢會合得貼啲。咁嗱，引申咩問題咧？佢唔係話唔夾到，唔係話會漏水，而係有機會咧過壓啊！我哋叫做個膠圈有機會過壓，係啦。咁咧好啦，嗱呢個咧就巨力嘅。咁咧就嗱，我哋特寫一個鏡頭俾啲兄弟睇下啦，夾銅喉同夾鋼喉嘅分別好冇？好。嗱好得，咁我哋用威克斯嗱試埋威克斯嗰把。係啊，威克斯嗰把可以用呢把嘅。好。Thank you 你。我係一個好出色嘅導演。你直頭係我大佬添啊！大佬你嗱你唔好撳掣住，大佬。夾呢邊啦，夾呢邊。夾呢邊。係夾呢邊，因為呢邊有兩種喉接駁嘛，可以比較。你唔好撳掣住，我攞翻個鏡頭咧，我想拍一拍個鉗口個收合度。OK。俾大家睇睇。OK，稍等。我自己撳住佢咯。唔會，我都會幫你揸住啦，係啦。咁嗱，大家會見到啦，佢而家呢個係銅喉不鏽鋼配件，咁啊，你睇睇撳機，見唔見係好貼㗎？係嘛，好貼㗎，佢係可以揦到好貼嘅。幾好喎！係啦，嗱，我哋夾呢邊。OK，係。係啦，呢個係不鏽鋼喉嘅不鏽鋼喉。OK，我揸住。OK，係咪啊？個鉗口係咪爭咗3幾 mm 啊？嗱，咁因為咧，呢啲鉗嗰個力度咧同鉗口咧，其實佢係設計嚟夾不鏽鋼喉嘅。係。所以夾銅喉唔係夾唔到，但係你會見到咧條銅喉咧係揦到好扁好扁，好扁好扁。啊，所以佢有引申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嗰個有機會個膠圈會過壓。啊，同埋如果啲銅喉老化咗之後咧，佢個漏水風險會大過不鏽鋼。即係如果咁樣 cross over 嚟用。係啦，唔係唔得嘅嚇，短期肯定冇問題嘅。咁呢啲咧就純粹示範俾各位兄弟聽啦。好，我哋夾埋呢個。你不如俾我哋啊。好啊，好啊，係啦。係啊，好輕鬆㗎。係啊。好啦，嗱，咁呢個就巨力㗎啦。咁我哋又再夾埋呢啲啦。好，用邊㗎？冇所謂啦，今次可以隨你啊。今次隨我，可以用呢個幾輕鬆。好啊 ，OK。大佬話事。幾輕鬆呢個？呢個我自己都可以，可以撳住呢個。唔使都得，我幫你放上去就得啦。咦？點啊？係咪又想有轉行嘅衝動？冇上次咁難甩啦嘛。係啊，可以轉行啦。係啦，嗱，因為其實咧，而家國內咧。國內佢好多工廠都做呢啲產品，咁每間廠嘅 standard 咧有少少唔同，係啦。咁其實佢哋咧都有佢哋嘅標準嘅，譬如呢個 V 卡啦，國標2咁計啦，國標2係佢有呢個配件嘅闊度啦，呢條鉗嘅闊度啦，全部都有 standard 嘅。咁好多大嘅廠家咧，佢做嗰個鉗頭咧，佢會跟翻國標2嘅數據啊。咁有啲廠家可能係之前係做開其他標準嘅，咁佢嗰個鉗頭會爭少少，就會出現我哋頭先嗰個情況有啲緊啊，有啲緊啊，夾得唔夠好，即係唔夠鬆啦，太緊啦。係啦，點解分唔到啊？分唔到啊！我分到咧，咁你係師傅嚟㗎嘛？咁我哋又係啦，寫翻啦，呢個係威爾斯嘅 W 咯。呢個都係威爾斯嘅 W 嘅，咁好啦，到呢邊呢啲咧就視乎你興趣啦，想夾邊把啦，Demi 都得，好，等陣啊。
唔係啊，我分唔到啊，因為咧其實咧我勤力咁樣做咗一陣功課嘅，跟住然之後咧我發現咧我分唔到啊。師傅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係咩嚟？嗱，呢個咧就銅卡額啦。係。嗱，其實佢卡額咧嗰個駁口嗰個形態啦，有 M 卡或者 V 卡兩隻，呢隻就 M 卡嘅銅卡額。係。啊，又或者叫單卡，呢隻叫雙卡。係。咁佢就單卡嘅鉗頭咧，就用唔到落去雙卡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雙卡即係 V 卡嘅鉗頭咧，就可以夾到 M 卡嘅背面嘅。嗱，咁你都可以試一試啊！嗱，我幫你揸住。OK， 好。咁樣啱唔啱位？啱啊！佢係啦，條坑啱就啱啊！你可以撳。其實 Demi 呢把幾好，佢得咧佢長，即係佢會嘟一聲啊嘛，係啦。每間廠嘅設置唔同啦，係啦。係好。咁我哋夾埋咧就準備一次過可以。幾爽啊！好爽，勁開心。我覺得我可以轉行添，即係俾咗個錯嗱，好咁啊！重點嚟啦，重點係佢覺得自己可以轉行，唔係減我錢啊嚇！唔講到人哋咧，而家，哎呀唔係咁啫，我唔係啲咁嘅人㗎。我知你唔係啲咁嘅人，我知你唔係，但係你都係一個正常人啊嘛，啱唔啱？小心啲嘅，唔好講咁多嘢。嗱係啦。係啊，轉頭家庭觀眾以為我係啊，對我印象唔好就唔好啦，人又換人啦。破壞咗喐部門嗰啲人設，咁點算咧？啊！呢個都係。係啦，呢個黃銅，呢個嗱呢個佢有牙嘅。有我哋叫螺紋啦，或者叫有牙咧，因為我哋谷水要有呢啲配件。係啦 ，OK。係啦。喺呢度。係啦。OK， 我撳下。即係咪太簡單咧？成件事都有啲簡單。係啊，冇錯啊，睇落好簡單啊，你又唔可以咁諗㗎。好，咁咧就 show 一 show 夾完出嚟嘅效果俾啲兄弟睇下先。嗱，咁咧就嚟翻個特寫啦。啊，呢啲係之前夾嘅。係。咁呢個係 Demi 啦 ，Demi 嗰把鉗仔夾㗎啦。啊。咁呢個就巨力啦，大家如果細心留意咧，佢嗰個夾口咧，嗰個紋咧都有啲少少深淺，係咪深啲嘅？係啦。咁咧就好啦，呢個 YSC 啦，YSC 嗰個夾紋咧，嗰個夾紋都係深嘅。YSC 啦，咁呢個就用 Demi 啦，用 Demi 夾嗰個M 卡啦，M 卡銅嘅配件啦，係啦。我發現我啲字好水啲。正常嘅，呢個年代嘅年青人都係啦。咁咧就好，咁咧我哋就下一步係點咧？下一步我哋準備做一個水壓測試嘅，係啦。嗱，我哋 Yuko 姐姐又準備賣笑啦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昌，唔係，我唔係阿昌，我係 Ben Sir，係啦。咁咧就唔好咁啦，我哋知唔知有一晚咧，我男朋友即係喺臨瞓之前啦，就開住阿昌哥嘅 YouTube 啦睇。然後你夢見阿昌哥？唔係啊，我夢見我男朋友變咗昌哥把聲啊！好恐怖啊！唔好啊！係啦，呢啲都係一啲好上頭嘅開場白啊！我哋冇啲咁嘅嘢太上頭啦。咁我哋係咪要嚟一個大家好？等我諗下先。OK，可以。我哋模仿。因為我哋又嚟嗰個咯。咩啊？Ben Sir 咁樣。唔啊，係啦。嗱好啦，今日咧就示範咗咁多夾嘅鉗啦，同埋一啲接駁啦。咁咧就我哋下一條片咧就諗住再詳細啲介紹一下自己嗰把鉗。同埋做一個水壓測試，下一條片就係呢架喉嘅水壓測試，咁一次過試晒佢啦，咁咧就今日就差唔多啦。咁咧各位兄弟，如果有咩要問嘅，可以私聊我，咁呢個電話私聊我 OK 嘅，或者喺我哋個留言區留言，有隻蚊飛過我。咦？OK， 好啦，咁就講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收工耶！